好啦，歡迎嚟到妄想世界。今日想講下六道輪迴啦。嗱，呢個呢就唔係一個宗教嘅睇法嚟嘅。我哋用一個科學嘅睇法啦，可以咁講。去解釋呢樣嘢。咁就唔係宗教，亦都唔係你平時聽嗰啲嘢嚟。咁聽完之後呢，你就會好珍惜你有嘅嘢。咁點解呢？就乜嘢呢？呢個世界所有嘅嘢呢嘅基礎邏輯呢，就係能量。能量係所有嘢嘅基礎原則嚟，並唔係粒子喎。所有實物都係由能量而嚟嘅。咁呢，就佢係一啲量化咗嘅即係量化咗嘅，即係呢，佢係有固定水平嘅能量。呢啲能量呢，就會一級一級咁樣呢，就有高有低。六道輪迴呢，就係你嘅能量水平一路唔同咁樣唔同嘅階層咁樣。咁你越高能量水平呢，就去到神級啦，係嘛？你越低呢，就去到一啲鬼啊、精啊嗰啲水平啦咁樣。咁點解會無啦啦有意識嘅呢？所有嘢呢，都係由意識開始嘅咁咩叫意識呢？即係話你覺得你自己喺度，你開始有感覺啦咁樣。咁有人係渾渾噩噩嘅。咁變咗靈體之後都係渾渾噩噩嘅。咁所以你所有嘅能力或者就係由想法開始嘅。咁六道輪迴咧就係一個能量轉換器嚟嘅，即係一路係咁轉向前推進或者咩。咁人生係一個遊戲嚟嘅。咁人生係好難得嘅因為六道輪迴咧，你有好多時候咧，有個你低嘅能量水平咧。你其實你乜嘢都聽唔到，你思考唔到。佢哋有啲唔同嘅物質咧，或者一啲動物咧，都有可能咧係晉升上去。但係對佢哋嚟講係好困難，因為咧佢哋係冇嗰個思考能力㗎，即係好弱咯。佢唔係冇，係有㗎。當你突然間有慈悲心嘅時候咧，但係動物都會有慈悲心喎。當出現咗呢樣嘢嘅時候咧，佢能量就突然間跳躍咗上去啦。咁咧，佢咧就開始理解啦，咁咧係可以向前進化。我唔係話科學上面喎，係個靈魂上面喎。好啦，但係人哋要幾百年甚至過千年先至可以修行到好似人咁樣，有咁嘅智慧，有咁嘅能力。所以咧，千祈唔好因為自己咧，即係遇到啲困難啊、窮啊，或者個外表唔係好靚啊，或者社會上面嘅定義所謂失敗咧，而覺得自己好失敗。其實咧，你應該係好彩噶啦，即係你聽到呢段錄音咧，都係非常之好彩，你係有緣先聽到。咁而人世間你所要識嘅人啊，其實係識嘅，係曾經識過。由於呢個六道輪迴咧，你好有可能咧，身邊你見過嘅人啊，當然啦，緣多緣少就好難講啦。你越緣多嘅直屬親系啊，或者你識到啲人啊，係可以長期 keep 住嘅話呢，你同佢嘅緣係唔淺嘅，一定要收咗好耐先有咁嘅關係。所以咧，當你攞到人生嘅時候咧，你應該好好珍惜佢，愛護佢，愛護你嘅身體，愛護你自己，呢個係非常非常之重要。咁有好多人呢，就覺得哎呀好唔開心啊，社會經濟唔好啊，或者咩嗰啲都唔係好緊要嘅，嗰啲唔係你嘅人生任務嚟噶。因為咧，人生遊戲咧，有好多人話躺平啊，或者咩咧？呢啲唔係一個辦法嚟嘅。點解？因為係一個遊戲嚟噶嘛。遊戲目的就係你要去玩啊嘛，你去玩先可以衝過啲困難，咁你先學到嘢啊嘛。即係成個遊戲咧就係要玩，去體驗先係成個遊戲嘅最重要嘅一部分嚟嘅。咁你會遇到啲困難咧，嗰啲係你自己 set 俾自己嘅，即係你喺輪迴之前咧已經決定咗係咁樣玩法。只不過你係唔記得咗嘅啫。咁當然啦，你唔係可以個我要最好最好。唔係嘅。佢由於你唔同你之前做嘅業力咧，會有唔同嘅水平嘅。咁咧，你揀嘅選項咧就唔同咗啦。咁所以行善積德係好重要嘅。行善積德咧，千祈唔好記名，係不記名嘅行善積德，自己去做。你每一個改變咧，都係由你心田開始，由你自己開始。總之永遠咧就唔好覺得啲善事好細啫，唔做。每一樣嘢都要做，亦都要好小心咧，唔好得罪任何人。
好啦，覺得有用，讚 like share。